係啦，即刻介紹新款。咁當然係啦，一定要介紹咗我著緊呢個先嘅。咁除咗今轉有兩個主打 item 係啦，呢邊嘅主打咧就有三個色嘅。我而家著緊呢個主打咧就一個色嘅。咁同埋呢個好得意嘅袋仔，咁一陣都會慢慢介紹翻嘅。好，咁好。這個是一個冷衫款來的，有帽子都挺有趣的，因為它除了是一個就是少少像casual少少，因為它你看到都挺寬鬆的 cutting 的 cutting 寬鬆之外呢，它整個設計的重點就是一個很大的 V cut 的一個 lace， 還有那個冷的是以一個麻花的 pattern 去做style 嘅，系啦，咁粗針，咁啊軟索，有少少彈性，咁個 cutting 都係寬鬆嘅，系啦，咁就有一個比較 casual 啲嘅 design， 就係佢有帽，咁所以成個設計感，佢 lady 得嚟微微咁樣寬鬆嘅 cutting 比較舒適自在，而且可以襯到比較 lady 少少嘅 style 之餘，亦都可以襯到一啲牛仔褲款嘅。呢、這個款襯牛仔褲的效果都很好看的，因為近排穿呢條牛仔褲多了，咁呢條牛仔褲的訂單又多了，係啦，咁襯一些比較 casual 的直腳褲，咁個比例都已經係拉得很靚，襯唔襯 belt 都冇所謂嘅。我覺得個款出嚟的褲型啊，襯褲的效果啊，或者襯呢一類比較斯文少少嘅絨裙咧，其實兩者都 balance 得好好睇。咁呢個都是我非常主力推介的 top 款。咁而家因為頭先我講過呢一個咧係一個粗針嘅編織方法，咁其實咧如果你咁樣掹咧，其實呢度都會有少少通窿嘅，咁就視乎翻個人習慣，睇下需唔需要打底啦。咁我自己覺得就還好，我而家就著緊 bra top 嘅。你話係咪真係一定要需要去著一啲即係薄身嗰啲打底，長袖薄身嗰啲打底？就我自己就覺得還好嘅，即係著啲背心嗰啲就已經係 OK。或者你自己本身話我冇習慣，即係通窿嗰啲都 OK 嘅，即係啲冷唔係通窿 ，sorry， 係即係啲冷料啦。啲人真係唔中意再額外著，就咁著冷衫已經覺得好舒服，咁 OK 嘅，完全冇問題嘅。即係呢只布質或者呢只冷料咧，係完全唔夾，都係一個軟熟嘅冷料嚟嘅。咁啊，而家就襯咗一個比較 lady 啲嘅 style， 亦都係偏向少少斯文啲、氣質啲嘅，因為呢條裙嗰個型都係比較斯文少少嘅。